我哋今日嚟到阿爾卑斯山裏邊嘅高山森林公園啊！嗱，後邊呢個字呢，就係森林公園嘅意思。我哋而家呢，已經喺1000幾米嘅海拔啊！嗱，我哋已經喺崇山峻嶺之上啦，阿爾卑斯山嘅正中間。嗱，望到興奮啊！呢個森林公園好多嘢睇噶，全部都係生活喺阿爾卑斯山裏邊嘅動物。有興趣嘅粉絲跟我哋一齊行幾分鐘啊！咁遠都已經聞到嗰種屎味啦！阿肥妹呢個開場白冇得頂啊！一聽就知道呢度係一個有味道嘅景點啊！呢啲係阿爾卑斯山山羊，你摸下噶，摸，你摸下噶。我哋羊城人走咁遠嚟阿爾卑斯山睇5羊喎，咩？哇！呢隻羊為咗討好我哋嘅細佬，真係夠晒比力啊！攤喺度伸長條頸俾佢摸。嗰個好 Snoopy。哇！你睇佢隻角啊，真係好似嗰隻白羊座嗰隻角咁。哦，大肚羊啊喂！呢就快生得㗎。哇死咯！呢隻做咩好似生辣痢咁嘅吓？唔係喎，你睇下佢嗰撇嘢。嗰個毛味點？呢隻又係睇下嗰撇嘢。好臭啊！好臭啊！喂，肥妹，你啊！哇！呢隻豬肥到啊，好臭啊！哇！呢條尾一直喺度喐嘅，點解啊？嗰隻野生豬嚟㗎，你睇下佢個樣。唔係野生豬好似有隻獠牙㗎係嘛？喂，點解佢條尾一直喺度喐嘅吓？想你餵佢食嘢。咁佢耷低個頭喎。揾嘢食咯。有咩睇啊嗰度？有味道嘅旅遊景。嚇？叫小浣熊啊！乾脆麵嗰隻啊！係啊，就係嗰隻乾脆麵嗰隻。我一路行過。哇，好可愛喎個樣喂！睇到啦，你睇。哇，睇隻幾可愛喂呢隻嚇！佢啲森林公園咧係完全喺深山老林裏邊嘅，只不過係整一條路嘅啫，旁邊係連護欄都冇嘅。旁邊我哋可以睇到已經好高噶啦。反正我喺山腳下邊開咗成大半個鐘頭嗰啲環山公路先上到嚟呢度，感覺上好似一個唔該叉錯腳就要碌好耐先停到落嚟嗰種。但係我哋都係專心行路啦。哇！呢框咩啊？呢框成框老鼠啊！紅燒田鼠。喂，你唔好摸啦，嗰啲真係過街老鼠嚟嘅喎，弟弟，真係嗰啲過街老鼠嚟嘅呢隻。我 zoom 過俾你睇下，阿爾卑斯山深山動物園有我哋廣東嘅過街老鼠。哇！呢度有咩睇？哇！喂！真係喎。喂！哇！呢隻係咩啊？哇！呢隻狐狸喎呢隻。喂！成隻貓咁嘅嚇，啲狐狸嚇。嗱，你哋睇下條路就係得咁窄噶啦，嗰邊真係連護欄都冇嘅。如果你腿腳唔好呢，啲地方真係唔係好適合嚟啊！你睇呢邊一個唔該叉錯腳啊，肯定成身傷啊！我都唔好行咁過啦，如果唔係下一集要拍奧地利救援俾你哋睇啊！行下，我哋見到有啲木屋，裏邊有啲模型同埋指示，話俾你聽個山裏邊有好多蘑菇，邊啲有毒，邊啲食得，全部話晒俾你聽啊！驚死你自己採嚟食咁啊！呢啲森林公園真係行下就唔識路噶啦，每行一小段呢就有個分岔路噶，反正啊條路都係咁窄，一個唔該行錯咗，今晚要做山大王啊！嗱，呢間屋仔啊展示啲可以食嘅蘑菇，可能係預咗你夜晚做山大王嗰陣時可以採啲菇食啊！行下見到有隻黑卒卒嘅阿爾卑斯山牛，其實我覺得喺隔離餵牛嗰個靚鬼妹好睇好多咯。你睇黑古勒特咁遮住晒隻眼，好心啊剪下個頭啦。有咩睇啊？牛扒。牛扒，哇！呢隻牛扒正啊！哇！成隻牛你食得晒係嘛？一定食得晒啦。又撞到阿靚鬼妹，啲動物仲有咩好睇啊？草泥馬，你睇隻咁啊草泥馬肉酸到，我都係擰翻個鏡頭去睇下鬼妹算啦。哇，行到上嚟呢個景真係靚到，你睇唔睇到啊？遠處有一紮鹿啊！嗱，我 zoom 個鏡頭過去俾你哋睇下，一大紮攤晒喺度啊！你睇頭殼頂嗰個鹿茸幾勁，聽人講話啲鹿茸好補噶喎，滋陰補腎壯陽啊！不過唔知啲江湖傳聞真唔真啊？喂，睇唔睇到喺呢度連梅花鹿都有啊？我喺度以為梅花鹿係我哋中國特產嚟嘅添，原來阿爾卑斯山上面都有。嗱，喺度個近鏡俾你睇梅花鹿啊！你睇攤晒喺度又唔驚人噶喎。哇！睇佢嚿屎啊！梅花鹿屎啊！哇！你乜嚿屎都係梅花型嘅，睇下哇！我就喺嗰條。哇！行到上嚟睇下個景幾靚。嗱，呢度係阿爾卑斯山嘅半山腰，仲有燒烤場添，整翻隻燒雞翼啊，正到痹啊！嗱，話咁快見到人喺度燒雞翼啦，哇！真係下次我都走嚟燒下先。哇！有玩水啊！哇！高山遊樂場啊，仲有得玩水添。
嗱，歐洲人嘅夏天就係咁過噶啦，個個開車上嚟啲唔使錢嘅深山野外公園，睇下動物，玩下水，又冇咩人，就咁坐喺度係一日噶啦。哇！我隔離又有一個好靚嘅鬼妹啊！嗱，我扮影我個仔影俾你睇下，弟弟，耶！真係好彩我仔配合咋，如果唔係影唔到俾你哋睇啊！點啊？你哋覺得呢個免費景點得唔得啊？嗱，免費嘅高山動物園啊嚇，免費入場又喺度，仲要免費玩，點啊？得唔得啊？正唔正？係咯，弟弟好唔好玩啊？去酒店。